跟住咧踎低一半我哋係踎到好再起翻身，踎落去嗰下有冇痛多咗嘅？好嘅，你轉身落第一次啊！好，身後半步過嚟嘅，係好 OK 好，跟住望自己前面。跟住踎低一半嘅係起翻身啦，繼續望前面啊！我想你企喺呢一個位，望住個窗邊，我影定張相住，可能俾你睇下。咁多年以嚟有冇試過腰痛啊？我之前6、7年前整親過條腰咯。仲未整親嘅。嗰下點整親㗎？做喺隻櫃度跌咗落嚟咯。哦，跟住劈劈彈親。點解彈親條腰？彈親係啦，個背脊落地咁樣，嘭一聲咁樣彈親。明白。係嗰次跌親。住咗個禮拜醫院。我瞓咗喺度啊，要大件事。好啦，好啦，跟住我想睇你個腳板第一件事。我想你跪上啲真實度。好，繼續啦。咁我要睇下處唔處理到先。睇到好一隻腳做比較。呢隻冇嚟冇去都唔辛苦噶嘛，係嘛？咁逼入嚟係冇嘢噶嘛。好，嗱，呢個會慢動作啲咁做嘅。有冇痛感？好，唔錯。盡啲咧，都冇事咁得啦。好，第二個動作，拉落嚟有冇令佢痛？好，第三屈骨字都冇咁得啦。咁啊，係回復到嘅嘢嚟嘅。腳踭呢個位撳落去痛唔痛？呢隻腳啊，係啦，我摸落去都有啲痛啦。佢之前曾經話筋膜好似類似筋膜炎咁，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冇去查係啊？都係呢個位痛嗰陣時候啊。係啊。但係呢個就間唔中嘅啫。係嗰一排咯，跟住就冇咯。呢個就似以前嘅呢個咯，即係唞下就好㗎啦。但係唔知關唔關事？關事啊，關事，一定關事。我試下完整咁解釋一次成身發生乜事先。環環相扣啊！咁其實腰開始肯定係。好似蹬親就未必好影響我反而覺得，因為好耐都冇發冇事嘅。係啊，嗰次啲嘥腳嚟嘅都唔似係佢有影響。嗱，我畫咗啲線喺度啦。有兩條線喺隻腳上面嘅，少咗一條，腳踭一條。依家咧兩條線係直㗎嘛，係咪？咁代表緊咧呢一個關節咧喺正中間。呢個我哋叫腳腕啊。嗱，同手腕好似嘅，可以咧向入咁屈，又可以向出咁屈嘅。咁我哋隻手咁為例啦。如果要拎嘢嘅話咧，喺直嘅狀態咧，拎嘢係最好拎嘅，係嘛？咁樣拎嘢啦，同咁樣拎嘢咧都好辛苦嘅。腳都係，如果企起身要撐住嘅人咧，直晒係最有效嘅。但係可惜咧，我哋隻腳喺下低咧有啲好唔穩陣結構，就係個足弓。嗱，以右腳為例啦，呢一刻咧未落地嘅時候咧，你見唔到彎上去啊？係一個好完整嘅拋物線嚟㗎嘛。咁不過咧，好細力咧就可以將佢拱走咗。OK，佢拋咩擊㗎？好細力咧，一撳落去咧，其實個拋物線就會扁咗。我哋啲足弓就係啲咁脆弱嘅嘢咯。嗱，本身咧兩隻腳都係㗎。嗱，我喺呢隻腳咁樣俾你睇翻。當我咁樣 hold 住佢咧，呢度都係彎上去㗎。嗱，我擺隻手喺度，呢個地板啦，嗱呢啲點解會咁大個窿先至啱㗎？咁但係一企起身咧，一聲就變咗咯。於是乎有個問題就係呢一粒骨啦。嗱，呢粒骨咧，我俾個模型你睇，其實就係呢一粒咯。係啊。嗱，佢啱啱咧就喺正個足弓最高個位嘅。但係下面有空虛㗎嘛。冧落去喎。佢就好似咧玩海盜船坐最高㗎嘛。咁衝落嚟啦！唔怪之照 X 光咁突啦，係啊，歪咗出嚟啦，係咪？因為一企起身咧，佢就由高處跌咗落嚟，同埋佢都入面衝咗落嚟咯。咁有好多嘢拉住佢嘅。短嘅咧有條韌帶駁住上面個腳眼，長嘅咧喺小腿有條肌肉咧掂咗條筋落嚟駁住佢嘅。如果佢跌落去咧，好似玩緊笨豬跳咁，嗰條橡筋咧就扯住咯。每一步都扯一扯咧，扯得多咧，佢就會扯傷咗駁住骨嗰部分。好似損咗。係啊，就係嗰度勁痛。於是乎咧，點解痛嘅？跟住其實就係損咗咯。但係以前咧新陳代謝快咧，駁翻冇事。但係咧越駁越慢，因為年紀大嘛。越駁越慢。又或者咧
越嚟越難駁啊！哦，係因為有撕裂定係？撕裂啊，哦係啊，撕裂啊，即係好似傷口損咗咁啫嘛。身體知㗎，佢買啲血道咪補佢咯。咁但係可能補得慢咗，冇以前咁爽嘅個人係咪？又或者喂，又係傷呢度，我再駁得冇咁好啊。同一個位傷又得啦咁啊，嗰度越嚟越難補，就會搞到佢好似越嚟越要長嘅時間先好翻，甚至乎依家好似好唔到咁咯。同埋今次係因為咧，佢開始痛嘅時候咧，冇我哋唔可能即刻睇到醫生，因為又喺日本，跟住之後翻嚟又新年，跟住2個禮拜，跟住拖咗咁耐，再睇又都唔係好得啦。再康復得唔好啦，就搞到翻排嘅就好似跌咗落去，跌咗去沼澤咁嘅傷勢。咁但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嘅，因為個原始個發生問題都係因為呢粒骨跌落嚟啊嘛，所以其實承托住佢係好緊要。我哋唔好俾嗰粒骨玩笨豬跳咯。咁上面條筋每一次踩我哋咧，都唔使扯住咧，佢唔會再有受傷個情況，咁佢就會可以康復得好快，甚至乎會避免咗佢下次再扯傷。筋膜炎都講一講，呢個位冤嘅，我都摸到啊，隔住呢度摸到咧，呢粒骨都係凸咗呢邊嘅。係啦，其實逢係有嘢拉住嘅地方都會凸嘅，所以呢粒骨凸係因為咁多年嚟拉得犀利，呢度撳落去凸都係因為有條筋喺前面拉得好犀利，嗰條筋係咁嘅，啱啱撳就呢個位啦，有螺絲釘，有條筋就出嚟嘅，咁一路向前咧就撒開去到5隻腳趾下邊，本身個高位唔落地係拱起㗎嘛，企起身落落去啊嘛，咁我哋見唔見到即刻就會拉住條筋，所以呢條筋咧一樣都係斜起上。係喎，我咁樣睇你咧，你係有個弧度嘅，企起身就冇咗。係啊，企起身就好扁咯。咁就係因為佢本身唔夠 firm，一企起身就跌咗落嚟。咁呢下就會扯住個腳踭，嗰個位都會痛。嗱呢一刻咧，隻腳尾落地咧，我叫佢做一個唔使做嘢嘅狀態。佢應該係最鬆、最放鬆嘅而家㗎啦。佢冇力壓落去㗎嘛，係咪？咁喺呢個狀態咧，下面條筋同埋入面條筋都係鬆嘅。咁下面條筋鬆成點咧？嗱，我屈你個腳趾公咁計咧，好容易嘅。係喎，你咁樣佢又得，佢自己用力趌起又唔得。係用力可以，但係如果我一陣間做嘅時候咧，嗱我呢家屈起咪好容易嘅。係啊。呢個就係完全放鬆嘅狀態咯。轉頭你起身，我有時候用我嗰啲骨起佢打邊上邊。好小心落嚟啊！今日開始我記啦，今次。我想咧清楚啲，我想佢少啲八字腳。直啲，垂直啲。可以。呢個都係。好，就係咁啦。我哋望下個逆波角啦。歪啊！兩條線就唔係一條直線㗎啦。係喎。因為咧呢個內側咧矮咗啊，所以成個關節咪去到呢邊跌落去咯。但係你頭先跪喺度嘅時候係直㗎。係啊。一用力就變咗咁。好誇張喎。係咁明顯㗎。係啊。呢粒骨痛得嘅人一定係咩咧？咁差先，一定係嘅。好 typical 嘅情況嚟嘅。咁呢粒骨個 position 就矮咗，同埋佢入跌咗落嚟咯。係咪？嗱，佢同個腳眼之間已經拉開咗，所以呢條罅嗰度有條韌帶會痛。咁就係 account 到嗰粒骨個頂嘅痛咯。但係嗰粒骨嘅底咧，呢度咧就有另一條筋腱咧轉上去駁住小腿嘅。所以上下兩個位都因為咁而扯得好實。我又想問，佢企喺度兩邊都歪骨，但係呢邊點解冇？問得好，轉頭我講條腰嘅時候講呢件事。嗱，但係都歪啊嘛，你見到係咪？係啊。但冇咁突喎，即係代表佢冇咁大力撳落去咯。至於個力點解冇咁大，轉頭講下。但係我兩隻腳拆解翻先。嗱，我先講啲就好啲嘅腳。好啲嘅咋，如果係諗得好明顯嘅，所以咧腳板底嗰條筋咧，因為咁都會拉緊咗。喺呢個狀態之下咧，我想拎起個腳趾公咧，難咗好多，係咪？係咪好 stiff 啊？係啊。係啊，呢隻腳直情係一啲都唔肯俾我喐嘅。呢隻腳都叫做有少少嘅空間咯。呢度係食得好死。所以呢度咧一定係俾人撳啫，嗱呢啲。呢隻腳為例，幾時先係佢最好咧？呢度。嗱，呢個高度。就係張凳嗰個，係啊，咁高就係佢原本咁高咯。嗱，你會唔自然嘅，你會覺得炒起咗嘅。但係嗱咁樣就靚啦。點解會炒起咗？因為你咁多年嚟行路，佢都係喺變嘅狀態。呢度條筋縮短咗，但係我哋好似拉筋咁咧，佢鬆翻咧，佢喺呢個位就會自然㗎啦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個腳趾就鬆啦。咦係喎。係啊，咁就唔會扯到個腳踭咯。嗰粒骨嗰個位都收翻佢咯。呢隻會難少少嘅，但係都應該做到。試下縮起佢，原來會收。喺呢度啦，就啱㗎啦。即刻嗰粒骨都冇咁突出，係啊，個 position 啱咗啊嘛。佢同個腳眼咪近翻咯。嗰條韌帶咪冇扯咯。佢上翻嚟，如果由呢度度落去咁樣度嘅話，咪短啲咯。嗰條筋亦都冇拉咁扯。咁駁住骨嗰部分就唔會成日俾人拉住咧傷。
同時間我托得好嘅話，個腳趾有喐到啦。咦係喎。所以下低嗰條筋膜亦都會縮翻。件事就係咁樣咯。嗯。第二，佢會影響膝頭哥同腰嘅，我都嘗試咁樣講一講。嗱，我哋一齊固定住隻腳喺呢個關節嗰度，你踎低一半睇睇，停喺呢度。我哋喺上面研究佢，我哋喺上面睇咧個膝頭哥咧啱啱就喺個腳嘅上面。嗯。但係如果我將個手呢度放低，有佢跌落去咧，個膝頭哥就開始走咗入去。哦。我放翻嚟咧，個膝頭哥就上翻嚟係嘛？係啊。所以當我腳個跟住地基係歪向一邊嘅時候，個膝頭哥都會收入去嘅。嗯。咁呢個跌落去咧，除咗有機會扭到膝頭哥之外，仲有機會將條腰扭咗落嚟。嗯。同埋都驚影響個尾龍骨會歪咯。會起翻身啦！依家已經歪緊㗎啦，其實。係。依家已經係歪咗㗎啦。我上次都話條骨好似歪歪地。我俾翻張相你睇，不過唔算好明顯，但係有影響。我哋睇呢張圖。隔住衫都睇到。我哋睇上下個結果咯。嗱，呢度係褲嘅中間啊嘛，即係 pat pat 喺度啦 pat pat 喺度啦。上半身嘅中間就係頸啦。嗱，先生睇下，應該容易睇嘅，上下兩條線係咪對唔正？係啊。係嘛？點都呢歪咗。度歪下。呢條線落嚟係左邊 pat pat 啊嘛，即係話成個上半身 shift 咗呢邊咯。當你頭先企起身，我撳個盤骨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呢一個盤骨咧，稍為比起呢邊盤骨高一啲。哦。嗱，呢家誇張咗㗎嚇，容易睇啲咁。係咪高低腳啊？高低腳係啦，咁所以咧個盤骨係一個斜台嚟嘅。右邊高。咁就上半身好自然咧，生嘅時候就走咗呢邊咯，係咪？同埋個力都令到佢壓咗佢個邊。係啊，冇錯。壓曬呢邊。係啊，嗱呢因為邊咧長啊嘛嗰隻腳啊嘛，係嗱呢隻腳長，呢隻腳短。用兩個講法啦，我哋踩落地下嘅時候。長嗰隻腳咪好似想踩粒多啲落去咯，咁但係地下硬啊嘛，於是乎就三文治咁夾住佢，咁佢咪有個好大嘅頂起嚟嘅力咯，所以呢隻腳就辛苦啲咯。複雜啲嘅講法就係其實咁樣歪住咧個身體都唔舒服嘅，佢咧都想自己平啲嘅，所以咧佢就揾方法咧，有冇辦法可以偷雞令到呢度跌落去咧？呢度咁大個窿，不如我用呢個窿啦，呢個窿跌落去多啲，佢咪好似跌落去多啲咯。咁佢當佢上咗條腰，所以基本上咧有呢個骨突出嚟嘅咧，嚴重嘅咧都係得一邊，永遠都係嗰邊，係嘛？咁多年都係呢邊痛啊嘛，係啊，就係因為條腰影響咗佢咯。簡單嚟講就係呢隻腳係長啲咯，啲骨長啲，呢隻腳啲骨短啲。咁我做鞋墊見到啲情況，我一定要加厚呢邊嘅。唔使好多嘅啫。反而係加厚呢邊啊！我以為要晾翻高嗰邊嚿骨。兩樣嘢，個拱位兩邊都要做翻啱。係。但係實際個厚度，嗰邊就會高啲啲。就要呢邊補翻。個拱位就唔會係計算出嚟㗎啦，就係頭先喺張凳嗰隻腳未變形嘅樣。嗰個高咧唔係一個數字嚟嘅，一個形狀嚟嘅。但係呢邊我佔厚佢嗰個就係一個數字啦。就係講緊兩邊嘅 difference 咯。係啊。因為呢隻腳短，呢隻腳長嘅。嗱，咁我哋變翻呢隻腳係長，咁先至唔會有長短噶嘛。咁條腰先至唔會直去到邊嘛，係咪？咁先至唔會一隻腳穿落地下個力大啲啊嘛。咁所以一定係有長短腳嘅呢個情況。咁呢個就係個巧妙咯。一定要補另一邊後邊先至會令到呢隻腳唔長。Typical 講書講呢個症嘅時候就會講到呢啲嘢。好有興趣聽。九成半嘅 patient 有呢件事都係咁樣。我就係睇到一個 pose 你哋個 pose 個情況好似佢。因為好 typical 咯。係啊。所以當見到嗰段文字或者見到嗰張相嗰隻腳，你記得自己。張相。咁所以就會幫到呢啲情況。呢個情況係幾乎淨係鞋墊先控制到。哦。幾乎係。筋膜炎都可能會有啲嘢可以舒緩得到，但係呢個控起上嚟咧，真係好難搞。係啊。佢另外都 book 咗物理治療㗎啦，不過未做。係。舒緩下，反而等佢快啲好。咁我哋依家就預防，除咗令佢快啲好，仲令佢冇咁容易發下一次出嚟。下次去旅行又冇咁容易賴嘢。係。鞋，我睇你對鞋先。次鋪出嚟嗰啲鞋咧。介紹用咩鞋？鋪得出嚟好嘅。我睇你度好唔好先？唔算差，籃球鞋嚟嘅。係咪 Doctor Con 買啊？好似唔係。之前有買 Doctor Con 嘅，太遠。我講咗個條件先。做出嚟嘅鞋墊咧似呢一個嘅，面係軟，但係個底唔係。我要托住佢，唔好冧啊嘛。我哋對抗緊個力係個體重，咁所以壓落去嘅時候，我哋咁大咧，要頂住佢咧，要用啲實淨，你冇下幾實淨。咁呢個位腍唔腍㗎？面係腍嘅，面係腍嘅，呢位係啊，頂住佢。一開始着會覺得哇咁嘅，
但係因為跟你嚟去做咧，我哋俾時間去習慣佢咧，放鬆咗落去就 O K。咁點樣樣去循序漸進咁樣去將我哋下次俾你嘅時候再講清楚，到時個印象會深啲。咁鞋係必要好嘅。係。如果對鞋唔好咧，我哋加啲乜嘢上面咧都會勁。所以 number one 嘅條件係啲底膠唔可以流，要實淨。呢度係絕對個個好鞋。我哋一直都喺度揾啲腍啲嘅鞋，會唔會舒服啲咧？呢嚿膠咧，我嘗試揾手指去咁樣夾佢啦。你見唔見我夾得掂？哦，係啊。我隻手指好細力嘅啫。即係我個認知感覺好似避震。鞋廠可能都咁諗。有啲骨科醫生都仲係咁諗。哦。但係問題頭先你企喺度我檢查嘅時候，有冇出現過震盪呢三個字？冇啊。冇啊，係啲嘢跌咗落去扯傷啊嘛。如果個底係腍嘅，你踩落去，佢仲可以壓扁多少少嘅，再跌多少少落去咯。上面條筋我做乜嘢？仲要扯多少少嘅，咁樣再扯上去。所以軟嘅鞋先至係令佢差嘅嘢。即係呢個牌子嘅鞋，呢一款就係硬底嘅。係啊，實淨啦。你見到佢都有呢啲咁樣㗎。即係呢呢個牌子都有呢啲咁樣軟流流嘅，好啊。嗰啲做鞋。呢度我都嫌佢唔夠力，因為就係啊，你冧得好勁，同埋個面好腍。都會飛嚟飛去。即係面都要實。係啊，其實以前有啲皮㗎嘛。你着有見你鋪長嗰張咯。舊款嗰隻鞋，硬身嗰隻鞋。冇錯。正㗎，我鋪著你嗰隻咯。係啊，我鋪著你都好㗎。我哋行你有啲班人就有，A6又有。總之都係咁上下呢個硬嘅。係。我哋拎上手咧咁樣試佢咯，撳下啲舊內質嘅膠啦，揾手指撳佢啦，唔可以見到佢出皺紋咯。係啦，第二咧就係我哋嘗試屈下個底啦，呢度屈到㗎嘛，呢度唔可以屈到。堅嘅。咁先至會扭入去。跟住嗱，再多少少，呢個杯都係撳入去咧，硬嘅。咁你兩邊都係做嘢啲係啊，停嘅咯，係啊，好似溜冰鞋停嘅，會飛咁樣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啲咧，你做嘢啲地盤鞋未夠硬。係啊，着到直都唔舒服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一定要實淨。咁所以我啲鋪出嚟嗰啲都係經過我嘅手嘅篩選嘅咯。係。但係都仲有得賣㗎，你鋪出嚟。有，係啊，譬如 A6就專門店，通常係你嗰個牌子佢擺專門店位，啲牌子專門店位咁樣咁樣，係啊，好常見嘅。我覺得喺啲商場行街都見到。咁會買對鞋去着咗佢。係啊，呢段時間買對鞋。嗱，咁買鞋嘅時候咧，你買啱自己嘅 size，到時嚟到咧，我掹走入面嘅箭就啱嘅，就唔需要特登要預啲乜嘢。係啊，正常咁試下就 OK。即係買翻平時着開嘅 size。冇錯。細大啲細啲，啲嘢全部我揾俾佢睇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到個上到先。咁你咧貴實真係會發生好嗰隻腳先，打石膏。本應咧個彎位咧有咁高。本身係一個好高嘅彎位嚟嘅。咁所以個粒骨原先應該喺呢度咯。但係佢生得高就已經係因為好多位冧啊嘛。咁頭先你企起身嘅時候咧，個空間就翻咁少，個粒骨由呢度走咗嚟呢度。咁向上拉住佢嗰啲筋，咪會扯到好長咯。啲橡筋扯到好長嘅時候，咪好容易拉扯到撕裂啊！其實膊住骨嗰個位扯鬆咗。咁一損咗嘅時候，身體去補翻咯。但係經常都咁樣嘛，補下咧都補唔到喎，越嚟越容易傷，越嚟越容易傷。咁所以依家去到個情況就係咧，一喐佢就痛。咁我哋去到呢個階段就揾嘢撐住佢咧，就令到佢快啲好翻。起碼你每一步唔會再整傷佢先。咁當佢好翻晒嘅時候，我哋就避免佢繼續傷，唔好再下一次傷。但係佢因為做嘢成日行咧，咁之後着住佢都 OK。係啊，着住佢 OK 㗎。通常就係當個鞋墊俾你踩到扁咗啦。會又會踩扁，又踩到歪咗啦，你會覺得點解又會痛多咗咧？咁就換咗條新嘅，就會即刻去托翻。咁可能有啲人係年幾兩年到換一次咁，就介有機會。我着本身好鞋，不過對你嚟講可能有啲鬆咯，因為安全好多時候都鬆。咁所以安全嚟就係公司俾㗎啦，定係自己買？你而家 accessory 着緊都有一對會。但係都係着波鞋多嘅。着波鞋多，你而家啱啱着波鞋就係咩嚟㗎？咩記唔記得咩牌子咁樣？Doctor Kong 嘅波鞋。好嗱，
成人嘅鞋應該咁講啦，覺得可能健康鞋寶係冇關係嘅，即係冇一家又唔代表其他牌子嗰啲係唔健康嘅。咁所以，但係如果多皮鞋係出得好，如果你話佢哋有啲係皮鞋，佢唔着皮鞋咧就其實係可以感覺到。咁但係如果 out of 皮鞋咧，我諗成人嘅鞋就未必感覺你啲推薦。咁所以我會揀，如果你有冇限顏色，冇限顏色咁啊 OK。咁反而而家你譬如卡嘅一對先咯，反而我想你揀一對係翻工可以着嘅。咁如果冇限顏色，你就冇所謂啦，你出街嚟啦。翻工翻，或者你同時間買兩對都得咁樣咯。咁就所以呢段時間咧，一陣我哋會有實試鞋嘅日子，我要你帶一對新嘅鞋嚟，咁我會俾一啲型號你。咁就我會教一次你點樣試 size。咁因為其實首先唔需要為個鞋墊而買嘅，好多時候你哋會諗，使唔使為個鞋墊點買？但係呢對鞋啊，其實唔使嘅，個鞋墊跟你隻腳唔係跟對鞋。咁所以你之後換落其他鞋都好啦，或者要安全鞋就一定有原裝紙拎走㗎啦。咁所以佢設計我要佢實淨，有原裝紙拎走，最好綁鞋帶款啦。所以譬如工種上確實有啲工種上嘅安全鞋係冇嘅，一定要穿落啲款嘅，有啲地方甚至要夾住隻腳我都要抽到出嚟，所以就唔可以着綁鞋帶嘅款嘅，咁冇辦法啦。但如果可以揀嘅話，我就想你揀綁鞋帶，甚至其實而家有啲安全鞋係會Unsteel 有個牌子出咗巴巴球嘅，我就強烈建議啦，因為你對腳咧，我諗所有安全鞋對你嚟講都闊得滯嘅，因為闊係好多問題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嗰對好間中着嘅，你就再我個 priority 擺低啲，咁我反而就要搞掂個波鞋先。咁但係到之後你譬如譬如你襪要着啦，或者你真係你自己都感覺到啦，鬆同一個鞋墊，哇真係差好遠喎，咁就可能再襪式嗰啲真係巴巴球嗰啲款。又或者你如果睇下你工作嘅需要，其實 ASICS 有一對咧係佢稱唔上安全，因為安全就真係要鋼板鏟釘都冇事。嗰隻叫做佢工作鞋，因為你真係落地盤嗰啲安全就係好standard嘅。咁但係其實有時候工種上未必真係要求嗰啲咧，你反而可能揀有對 ASICS 佢係巴巴球。咁一來冇真正嘅安全咁重啦，咁所以就都要睇你工作上係咪真係要符合真係合資格嘅安全鞋咁樣。咁如果你話如果佢嗰對 ASICS 就一來有巴巴球，咁又係會好啲咁樣咯。咁另外如果你話真正安全就可能之後 target 如果揀巴巴球咧，你就揀 Unsteel 嗰個。唔係我之前見過有啲嘅牌子咧。係 ASICS 咯，嗰個工作鞋，佢唔係佢安全鞋。好似波鞋咁嘅。佢唔係安全鞋嚟嘅。佢係工作有入邊有。天羅飛有買過嘅。香港都有，但唔係如嗱，我香港嗰隻就一定係工作鞋啦。你要睇下你公司使唔使落貨買，唔使貨買就可以揀。香港都好多專門店都有晒，有好靚嘅啲男仔攞嚟着出街嘅，白色啊，當然有純黑色最傳統嗰啲啦。咁嗰個就我頭先講會想建議你，但係就要睇你工作上需要係咪安全鞋，因為佢唔係安全鞋。如果你個工作嗰個標準係要安全鞋，嗰對係唔合格，因為佢插釘係會插穿。咁就所以如果你話唔使一定係純粹所謂防線啊、成啊、鋼頭嗰啲咁就可以做咁樣。咁所以嗰個巴巴球又會對你好嘅，咁又可以鎖實質嘅。咁但係所以你話我要好少着咁都有成年啦，你自己再睇下加減之後再換啦。咁但係呢個時候就揀對波鞋先。嗱個 principle 都係一樣。咁講啦，唔係我哋建議嗰啲鞋有咩特別冇功能嘅對鞋冇意思嘅，但係嗰啲唔好嘅鞋咧，你就將整鞋整嚟都冇用。所以之後嗰啲鞋，你如果當然我唔想係咁樣啦。如果真係我唔捨得對鞋，唔捨得對鞋嘅，唔捨得對腳緊要啲。你唔好靜雞雞將我鞋墊擺着咗之後，你覺得唔舒服定有啲咩痛啊？你唔好問我點解啦。攞啲鞋係只會拖你件事嘅，特別初頭適應同你好直接。所以點解我要你一定要有對好嘅鞋試鞋墊，亦唔係佢有咩特別，我淨要一個地，你當鞋墊要托正晒啲嘢啦，托正晒啲關節，一棟好靚企直晒嘅樓喺度。但係你將個棟樓擺喺個浮山上面咧，啲嘢又係錯晒。咁所以呢啲鞋又唔係有咩特別嘅，有啲人以為點解我着咗換咗對鞋都仲係腳痛㗎？佢冇功能嘅，但我淨係要佢俾我一個實淨嘅經驗啫。咁另
唔一樣啦，所以你之後自己揀鞋嘅時候，個底實淨啦，啲膠唔好太腍啦，咁所以你冇所謂㗎，你去旅行或者冇牌子whatever啦，你總之自己 test 曬佢撳個實淨有原裝正拎走，講鞋帶款或者頭先講單扣嗰啲款，即係有 fixation 嘅可以。咁嘅鞋款其實你之後就換去着都得，或者甚至真係我有份工係要轉去着皮鞋嘅，咁一樣啫，都係拎走原裝正個底實淨就 OK 啦嘛。都有對鞋子跟你接腳唔跟對鞋。咁所以嗱呢段時間去睇鞋，咁你去試鞋嘅時候，着翻你自己 preference 上着後角去試翻你自己舒服嘅 size， 唔使個身圍個鞋子唔大嘅。咁但係我都確實要嗰對鞋係啱你 size 啊。咁到時其實拎走個原裝墊一半一係唔影響個 size 嘅。咁但係嗱，我氹你講一次啦，你唔好上個 number， 你可以叫 sales 攞對你常着嘅碼數。不論盡信，你就算同一個牌子，你唔同，就算你買翻 A6 都好啦，唔同型號可能都着緊唔同嘅碼數。係啦，一定要試上腳，因為咧，譬如入邊啲複雜肥瘦唔同啦，佢布理厚薄唔同啦，或者 A6 嘅鞋普遍可能你會覺得買大啲嘅，佢斜啲嘅。有啲鞋直筒啲嘅，咁呢度已經爭半個碼咁樣，所以一定要試上腳。除非你 exactly 買翻同一個型號，你就先好上網買。嗱，你叫 sales reference 攞個你常着嘅碼數啦，咁攞到對鞋。鬆開咗啲鞋帶先，着咗隻腳落去，咁咧就真係小學雞咁啦。我哋所謂預一個手指位，咁啊隻腳褪到最前啦，腳趾公最長啦，掂到前面啦，放鬆咁，掂到企起身，後邊我好輕鬆嘅一個手指位，放個腳踭。咁你呢個階段你都要少揀側落去就要撳㗎嘛。咁你會話兩隻手指跳上冇實㗎嘛。咁佢 reference 做個 starting point 嘅，到着嘅時候呢個係試初步試啫，到真係着啦你就褪翻晒隻腳去最後，褪翻晒最後。幫我收翻條衫啲鞋帶，試一度唔好試一隻啦。PPD 好多時候你可能個阿貓大細腳唔出嘅，咁所以咧一定係就係嗰隻啦。但最後真係收翻條佢，嗰個手指位就立咗喺腳趾前。咁你咧其實自己剔起企起身，剔起個腳趾公啦。嗱好多鞋都其實會有個 toe cap 㗎啦，個腳趾公就絕對應該喺個 toe cap 上邊。如果你話都喺個 toe cap 上邊，你就真係細細嘅貨碼。咁所以另一個 reference 咁樣，咁啊，所以如果個 size 如果我手指位，咁你最闊嗰位就係你個係最闊嗰位，咁 toe up 個位置就啱，咁就最適。咁你隻腳應該大部分鞋都得嘅，有啲人譬如啲腳型好肥好闊，就可能係滑啦，就真係要就翻 OK 咁樣咯。咁所以總之有我鞋子都係咁樣試。咁同埋你如果買嗰個保險，你真係擔心嘅，唔好嘥對鞋，你就買咗冇翻嚟着住咯。我哋一陣有實試鞋子日子，咁你就。而家通常俾你14日，就少則都7日㗎啦。你問清楚3時，咁你就買咗唔好翻嚟着住，下次帶嚟我哋 check 一次 ，OK 就翻嚟着。就硬係有咩就真嘅，可以攞翻嚟就相對但係你照我講咁試，其實就 OK 咁所以就係咯，呢段時間去睇鞋啦。咁就我會 suggest 一啲型號俾你，冇所謂嘅。你有自己，唔係一定要跟我。係啊，我意思你可以喺我嗰度你再揀。因為佢都確實個款式啦，或者你確實試上腳嗰個包覆，我都感受唔同㗎嘛。可能你對鞋唔同啦，你兩對都中意喎，唔驚咁亂，你都試下咯。咁佢個感覺個包覆你冇解釋嘅，嗰個感覺好實質嘅，佢冇蓋。就所以咁啊，有啲人係嘅，咁着呢個唔舒服啦，唔知咩唔舒服啦，咁唔揀嗰度咯。咁有啲包覆佢擇你自己中意嘅，有啲人又譬如曉啲又好唔慣啊，冇咁樣又唔慣啊，好多種可能性。咁所以你唔使驚着唔實，亦都唔好怕呢啲鞋喺度試下。咁總之我俾你嗰啲，你總之就係其實都係可以去實嘅。同埋你就確實都唔需要去揀一啲好太闊嘅鞋。頭先我講啦，點解你隻腳安全鞋就通常都係闊嘅，冇計啦。咁因為太闊咧，你鬆咧對你個腳嚟講，你唔係嗰啲好肥好多肉嗰啲。咁你個圈太闊咧，其實你會好嘥力搞實佢。同埋你咧踩下個承托又會差咗。咁所以但係佢頭先講安全冇嘅，佢一定係。咁所以如果你揀翻得好啲咧，我就要你真係每次你認真去特別，或者有時甚至有啲人係特別有啲女士又隻腳又細又成咧，都係着幾對襪去其實係。咁所以點解我話你如果之後好猛要着嗰對鞋，或者你自己都好感覺到哇一着佢就好唔舒服。